上天壇大佛唔一定要搭纜車㗎，可以由東涌嘅地鐵站搭23號嘅巴士，直接去到昂坪嘅廣場。原來我都有10年冇上過嚟㗎啦，呢個景好夢幻啊！今日上嚟嘅目的其實係想去寶蓮寺嗰度食齋，佢哋嘅齋出名好食，而且白飯同埋湯都係任裝嘅。食完之後就四圍去參觀同埋拜神。呢度有好多花草樹木，仲有荷花池。重頭戲到啦，就係上去揾大佛。我哋要行幾百級嘅樓梯先可以上到去，沿途風景好靚，上到去仲靚，哇！成個景一覽無遺啊！大佛真係好宏偉啊！裏面係妹仔嘅長眠地，經過可以拜一拜佢。呢度啲香燭仲高過我啊！仲有好多紀念品，沿途仲有好多牛添。然後我哋就去咗昂坪市集，隨處行一行。然後我哋就搭返巴士返去啦，拜拜。